各位觀眾早晨，繼續收睇我哋開市錦囊嘅直播環節啦。咁身邊有 Stanley 啦，嚟自研究部嘅經理席耀輝喺旁邊啊。Stanley 你好，係你好。OK， 上一節咧，我哋同大家講咗美股方面嘅走勢啦，不如睇埋啲商品價格嘅表現啦。咁、尤其是睇下就係油市方面啦。咁油價咧就好似令人憂慮啦嚇，因為都見到咧IMF 方面咧就暢談全球嘅經濟啦，咁所以大家又覺得啊會唔會需求啊少咗，咁所以咧都拖低到油價嘅表現嘅。好似啦紐約十一月份嘅期油嚟講咧，就係17個月嘅新低嚟噶，咁啊報喺每桶87.36美元啦。另外啦，倫敦布蘭特期油咧都係講緊係12年六月以嚟嘅即係最低噶，咁啊報喺90.76美元一桶嘅。點樣睇翻油價方面嘅情況咧？咁如果要捕捉翻油價，咁我諗即係比較敏感度比較高嘅，我哋香港睇翻啲油股啊或者石油即係石油石化股等等嘅話咧，會唔會前景或者都令人憂慮啲咧？定還是啊唔係喎？而家咁樣 IMF 暢談一下，都係時候可以買翻啲油股做翻兩手準備咧。油股又好奇怪嘅。雖然琴日啦，你見油價都就跌咗落嚟啦，都唔止琴日噶啦，即係基本上喺翻過去呢幾日嘅時間，油價都麻麻地啦。咁但係今日啲油股都照升嘅，即係都反映翻似乎油價係一個影響。咁但係似乎嗰、那個投資市場方面啦，都真係啊，你可以話都。最緊要個市場嘅氣氛夠旺盛啦，呢樣最緊要啦。咁但係如果你集中講翻油價嗰個嘅走勢咧，我覺得都係爭咁啲嘅。因為如果你以翻琴晚嚟計啦，講琴日先啦，琴日嗰個油價點解會再有個相對比較大嘅跌幅呢？最主要都真係因為美國嗰、那個原油嗰個庫存個量啦，係出奇地係多係叫係比市場預期中多咗好多。佢嘅量係500萬桶，即係拗翻呢個數。咁但係市場嘅預期咧，原先咧。都係150萬左緊嘅啫，都反映翻就係話咧呢一個嘅數字啊，同大家嘅預期都有個真係相當之大嘅出入。咁另外，如果你睇翻即係好多嘅國家嘅經濟嘅狀況啦，其實啱啱 Janet 講得啱嘅。你嘅油價本身都好睇翻嗰個叫係市場嘅需求量。咁但係而家都面對住兩個問題。第一就係話咧，好多嘅國家啦，特別係啲叫係發展中嘅國家啦，好似你喺中國啊、印度呢啲為例啦，經濟嘅狀況開始變得就唔係咁明朗啦。即係甚至乎啊，琴日都有啲叫睇法啦，就係話中國嘅經濟啦，喺翻來年，即係來年嚟緊嘅時間啦，可能基本上咧，可能將嗰個目標咧下調到7%咗緊。即係呢啲你可以話對於油價嚟講係幾不利嘅，因為如果經濟嘅增速係叫做係慢咗落嚟嘅話咧，基本上對於油即係對於原油嘅需求量啦，都係會下跌嘅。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另一方面就係話可能好多嘅叫係產油各方面啦，嗱而家基本上咧，產油各方面啊。佢又唔諗住係話會用一個限產嘅方法令到個油價谷上去，反而點樣呢？多啲生產，即係多啲嘅供應，即係希望而個量補翻個價。所以變咗你油價暫時嚟睇啦，都真係面對住兩個比較上係幾大嘅問題。而且呢啲嘅問題咧，你話係咪咁易解決得到咧？都真係好難。所以初步睇翻啦，你話油價雖然喺翻近日嘅時間咧跌咗好多，咁都唔排除啊短期裏邊可能會有一個叫係技術性嘅叫係反彈啦。咁但係初步睇翻啦，油價暫時嚟睇都處一個叫係易跌難升嘅局面。好啊，咁啊唔該曬 Stanley 先啊，油價方面嘅分析都順帶同大家跟進翻啦啲油股方面呢一刻嘅情況先。中石化升超過1%，升8仙，報6.81；中石油升緊9仙，咁中海油升8仙，報13.42。之後咧，同大家睇下啦，港股方面嘅情況先啦。咁啊，今日朝早咧高開198點嘅，咁開市之後咧，升幅隨即擴大，升緊266點啦，去到23,530點。另外咧，成交金額88億，國企指數升126點，報10,521點嘅。今日嚟講咧，嗰個勢頭就真係唔錯啦，阿 Stanley。都跟翻美股方面有個唔錯嘅表現嘅，暫時有啲咩要部署翻咧？事實上你話如果以翻今日嚟講啦，咁港股都真係可以話跟隨翻美股高開啦，因為琴日都你可以話琴日個港股又相對比較硬淨啲嘅，美股跌咗200多點，但係港股呢邊又跌得唔係咁多，咁再加埋似乎大家對於嗰個息口嗰方面啦，嗰個嘅憂慮又比較上係叫做暫時又叫做降低咗啦，因為始終就聯儲局嗰份嘅議息會議記錄裏邊咧都提及到都似乎。如果就翻嗰份嘅報告裏面嘅內容嘅一啲嘅叫係分析啦，都似乎都真係加息嘅機會，暫時嚟講有可能會叫係即係減少咗啲啦。咁所以呢一啲都有理翻市場嘅氣氛嘅。咁另外如果你睇翻即係中港兩地股市嗰個嘅狀況啦，
其實你話內地方面復原市翻嚟之後咧，都依然維持翻個強勢嘅。咁以至於你香港呢方面啦，咁之前可能比較憂慮翻都係一啲佔中嘅事件啦。咁、但係呢啲嘅事件而家暫時嚟睇咧，有冇話再進一步惡化落去嘅一個嘅情況？所以呢啲嘅因素咧，你都可以話有你翻港股嗰個嘅投資氣氛。嗱，咁所以嗱，初步睇翻啦，咁你話個港股能唔能夠喺翻之後嘅時間再有啲比較好啲嘅反彈咧？都真係要當然要視乎翻就係話佔中呢件事件嗰個演化落去嘅局勢啦，同埋就係話 A 股嗰個嘅表現。咁但係暫時嚟講啦，咁港股叫做啦，都叫係而家叫做企穩喺十天線之上嘅水平啦。咁都反映翻就係話嗰個嘅走勢方面咧，都係有個進一步轉強嘅跡象嘅。咁所以嗱，初步睇啦，暫時一個比較上即係下一個比較大啲嘅叫做係阻力位啦。暫時嚟講咧，就可能係翻大概23,800呢啲位置，即係而家現金幕上面綠色線20天線到呢啲位置嘅水平噶啦。咁而下面暫時嚟睇啦，睇下今日嚟講啦，十天線使唔使得穩啦？而家嘅十天線咧就大概喺23,400呢啲位置嘅水平嘅。如果你係守得穩嘅話咧，咁我相信港股有機會可能會延續住呢個個嘅升勢咯。嗯，好啊，咁都跟進一下啦，就係一啲藍籌股開始嘅情況先啦。好，咁啊見到匯控就升0.5，止步79.7，中移動升超過1%，建行升超過1%，咁工行升超過1%，另外中國銀行升3仙。咁港交所咧就升2.1，报175.5，国寿升4.5，友邦升1.05，腾讯升1，金沙中国升7.5，长实升0.5，新地升0.6，旧仓升2.5，中海外升0.4，稳置地升3.6，中海油升8仙，中石油升8仙，中石化升7仙，昆仑能源升2仙，中国神华升5仙，报21.65。啱啱啊 ，Sunny 咧都提到啦，咁港股方面啦，咁佔中嘅行動咧就未有話好太大嘅惡化啦嚇，咁但係都要睇翻咧就係學聯方面點樣即係同政府去傾嘅，咁啊睇翻啲數據啦，咁但係就呢一個數字咧就係嚟自香港大學香港經濟同埋商業策略研究所嘅，咁啊佢就大幅調低咗啦我哋即係香港今年嗰個GDP 嘅增長預測嘅，由之前3.4%咧就調低到去2.2%嘅，同時咧佢哋又預測翻第四季 GDP 增長咧就2.1%，呢個數字咧就係2008年以嚟啦，呢一個嘅增幅咧就係最少嘅。係點樣睇翻就係呢個佔中嘅行動咧？我諗無可否認，一定最大嘅衝擊咧就係啲零售股噶，好似莎莎方面啦，咁大家都比較關注噶啦。佢話10月1日至到7日呢一個嘅11黃金週咧，出咗啲數字啊。咁港澳地區嘅零售銷售嚟講咧就係-1啦，係負增長。另外同店銷售都係有個負數嘅出現咗，-3。點樣睇翻呢個情況啦 ，Sunny？ 嗱，呢一個你都可以話即係預咗噶啦，因為大家都知道黃金週假期裏面啦，咁好似以翻即係莎莎為例，咁都真係佢嗰啲叫係喺翻黃區嗰邊嘅店鋪咧，都好受到影響。其實都唔單單係佢嘅，我相信其他一啲嘅金鋪啊、鐘錶啊嗰類嘅行業咧，都會幾受累嘅。咁當然啦，嗱呢一件事件而家都仲係叫做係即係延續緊落去啦。咁雖然你可以話受影響嘅地區咧開始又即係叫係個規模上係細咗啲啦。咁但係只要一日叫延續住落去嘅話咧，咁似乎啊，對於佢哋呢一個零售業嘅影響咧依然存在嘅。咁所以雖然啦，今日個股價沙沙嗰方面啦，可能出嚟大家覺得就咦都唔係話真係好差啫喎，雖然係差啊。咁但係今日個股價有啲反彈，咁但係初步睇啦，始終呢一個都可以話係一個幾唔明朗嘅因素嚟嘅，所以如果你係暫時嚟講未有貨嘅話咧，我都會大家建議翻大家都係暫時觀望住先。好，莎莎方面咧，暫時股價咧就都向好啊，升緊2%，升1毫止報5.35，咁都可以留意翻啦。或者稍後時間再同大家講多少少零售股方面嘅情況啦。最後我哋即係節目時間又差唔多，休息一陣間先啦。Sunny 都問翻你啦，講嘅股份有冇持有？冇持有嘅。好啊，咁我哋休息一陣間，轉頭翻嚟繼續直播環節，家庭觀眾唔好行開。